究竟即係手機其實播歌嗰個質素就真係越嚟越好嘅，可唔可以直接取代啲 AP 咧？呢個其實都真係近呢一兩年係成日會有人問嘅問題嚟嘅。推力啦，推力就呢個咁多年來都係手機解決唔到問題嚟嘅。好多時手機都係揀咗啲唔係咁重視推力嘅方向。但係如果你講話喺一啲人聲嘅表現啦，又或者例如係 bass 啦，咁呢啲叫做最常人一開始聽歌會留意嘅部分咧，其實佢哋嘅進步係好大嘅。音場我都覺得得意嘅，唔同牌子嘅機都不約而同地選擇咗做橢圓形嘅音場，向橫拉係拉闊咗好多。咁當然啦，問題就係中向仍然解決唔到問題嚟嘅。咁好多時都係揀晒，即係要將中向嘅嘢壓到好近。咁但係如果你齋睇一個橫向嘅部分嚟講嘅話咧，我覺得係進步都好大。第一步就係近排試咗，覺得係以手機嚟講，我幾中意，即係手機聽歌嘅感覺，我幾中意就係 LG G5同埋呢個裝咗 Hi-Fi Module 之後啦，係啦嘅聲嘅。咁即係因為喺嗰個音場啦，同埋嗰個低頻嘅表現都係喺相對比以往，我覺得係比其他手機係一個好大嘅進步。咁我就所以呢個都會係其中之一。咁啊係啦，個排名係不分先後嘅，即係唔好高低之分，我揀3個。咁第二個我都仍然會係會擺喺選擇當中就係 iPhone 嘅。咁啊即係或者係 6S 咁嗰啲。咁其實咁多代 iPhone， 我覺得都係一個幾理想嘅聽歌嘅，即係比起其他手機嚟講啦，我覺得都係一個幾相對上合理表現嘅 device 嚟嘅。佢做到一個好襟聽嘅聲嘅嘛，係啦，係即係尤其是即係你覺得係舒服嘅，即係佢對於人聲嗰種 perform 咧係令到你真係要喺長途機聽也好啦，你都未必會覺得好攰嘅。第三個我揀咁呢個就自己用緊啦，係啦，咁就係Sony 嘅聲。要喺聽一啲電子啦，又或者即係有啲相對電子啦、流行歌啦，或者係rock 啊，咁喺一啲主流音樂底下佢動態係做得唔錯，係相對上比較襟聽嘅感覺。咁所以我就會揀呢3部。咁我就如果手機聽歌嘅話咧，咁我由幾種唔同風格嘅取向嘅開始講起啦。咁啊，如果係中意聽呢啲高分析力嘅路線嘅話咧，咁我會推薦呢個 Ultrasonic Go，咁一隻 On-Ear 嘅機。咁其實因為另一個 Ultrasonic 自己嘅signature咧，就係一啲好豐富嘅細節。咁因為畢竟而家喺某啲手機嚟講都推緊要行高分析力嘅路線，咁所以即係擺埋一齊嘅話咧，其實對於追求呢種分析力嘅感覺係都幾適合嘅。咁第二個咧就開始係一啲相對上追求平均同埋襟聽嘅方向嘅話咧，咁我就會揀 KEF 嘅 M18， 係啦。因為本身M18 相對上都係一個好平均啦，同埋唔會係太過講好強嘅動態、好強嘅 detail， 佢所有嘢都係攞到啱好，咁所以都係一個我覺得係幾容易聽同埋係舒服嘅路線。咁即係襯翻佢頭先講話，例如係你要聽 iPhone， 可能係你去旅行嘅，或者係搭長途車嘅，係一個幾適合用嚟喺路上聽歌嘅耳機。咁揀到去第3隻嘅時候咧，就會係揀一啲講動態啦、講刺激感啦嘅風格嘅耳塞。咁就係 AA 得嘅 Nebula One。
咁呢個係相對上係講話個 bass 個 punch 會夠勁啦，咁同埋動態夠強啦，所以就係適合一啲如果你係頭先咁提過嘅話，即係同平均嘅或者係講分析力嘅路線，再去第三種就係一啲你要講動態，你係追求嗰種刺激感嘅時候咧，咁呢個就會係比較適合嘅一個選擇嚟嘅。試過係 Meridian 啦、RYM 啦，同埋安橋啦。咁而家嚟講，我用得最多嘅第三方嘅 app 係安橋，係啦。咁即係起碼 keep 得到嗰個又有個音樂味啦，然之後同埋對應嘅檔案相對上係比較好啲，同埋如果就同要去接一啲外置嘅 DAC 咧，咁安橋係比較 friendly 啲嘅喺呢方面。咁如果係 iOS 嘅話咧，咁因為原裝嘅music 嘅 apps 咧係播唔到 Hi-Res 嘅。如果你要聽 Hi-Res 嘅話咧，咁就要第三方，咁安橋就當然都其中一個選擇啦。第二個就係叫 M-Flat 啦，咁 M-Flat 就喺播24/96嘅時候咧，或者其他，因為佢有個好處啊，佢喺播放嘅時候咧係會 show 翻俾你睇咧，究竟個 processor 即係或者你放喺外置 DAC 嘅環境當中嘅時候咧，個外置 DAC 係解緊，即係 clock 緊嗰個 sample rate 係咩？咁佢會講翻俾你聽。咁所以呢個我都覺得係 OK 嘅。